好，大家好，終於就同大家開始分享點樣做測試啦。嚟緊呢幾集，我哋會同大家分享20幾個測試啦，主要係試針對唔同嘅漏水源頭，試佢究竟係咪有漏水嘅。上嗰兩集就講咗，當你發現漏水嘅時候點處理啦，同埋唔同漏水源頭有啲咩特徵嘅。喺講正題之前，就先提一提大家啦。呢一個漏水補習班咧要收錢嘅，俾幾多你自己決定。覺得我哋幫到手嘅，就喺下面嗰條 link 嗰度俾翻錢我哋。覺得我哋幫到手又唔值得俾錢嘅，就俾 like 啦、subscribe 我哋啦，或者俾啲 comment 支持下我哋啦。好，入正題啦。今集我哋主要集中就係講來水喉點樣試你屋企條來水喉究竟有冇漏水。我哋分咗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係講下來水喉漏水嘅時候咧，究竟佢有啲咩特徵。第二個部分就講2個測試你自己可以做嘅。第3個部分咧都係講多2個測試，就你可能要借有啲工具或者你要揾人幫手先做得到嘅。咁首先就講一講咧來水喉漏水佢有啲咩特徵咧。第一個特徵就係話咧，你見到佢漏水嘅地方咧係會幾短時間有變化嘅。呢個短時間咧，我哋講緊係一個比較性嘅。如果佢係去水喉或者係一啲防水層穿咗咧，你見到水漬，跟住個水漬慢慢改變你會有一段長啲嘅時間嘅。但係來水喉咧，相對嚟講咧就短啲嘅。點解會短啲？因為佢嗰個來水喉漏水係不斷流出嚟噶嘛，長時間24小時不斷咁會漏啲水出嚟嘅。只不過係講緊漏嘅水量係多啊定係少嘅啫。如果就算佢漏得少咧，都會慢慢咁滲啲水出嚟啊嘛。第二個嗰個特徵咧就會係咧，喺個牆身嘅地腳線啦，佢會一路延伸上到一個相對高嘅位嘅同其他呢個有2個原因啦。一就係話你來水喉漏水，佢相對上嚟講漏水係長期漏啦，變咗佢嗰條水路咧慢慢索上去啦。第二個就係話佢喺個牆身中間個位行嘅，好多時都係當佢俾嗰個水係面盤或者係嗰個浴缸嘅時候咧，係行緊個中間位啦，即係唔係行地下嘅，行個牆身嘅低位嗰個位度啦。咁所以嗰個位會係一個開始出水嘅位嚟嘅。另外咧，喺個門框吸嘴嗰啲位咧，有機會你見到有啲水藏咗喺度嘅，有少少水藏咗喺嗰啲罅隙嗰度嘅。跟住咧，呢一個濕嘅地方咧，佢係會長期都濕嘅，同打風落雨係無關嘅，落雨唔落雨都好，都係濕噶啦。另外就係話啦，有機會咧喺個浴室嘅外牆嗰度啦，或者廚房外牆咧，你會見到啲水湧出嚟嘅。你留意下望一望，點解幅牆好似長時間都濕潤嘅咁？有機會咧就呢個來水喉漏水，長時間都水湧咗出外面啦。跟住樓下嘅天花板咧，如果漏嘅時間夠耐咧，有機會令到人哋石屎剝落啦，同埋呢個鋼筋生鏽啦。好，知道咗呢啲特徵啦，你又覺得你屋企嗰啲特徵，有啲相似喎，你懷疑係條來水喉啦，咁你可以做啲咩測試咧？咁我哋有2個簡單嘅測試啦。咁呢2個簡單測試咧都唔係我哋諗出嚟嘅，係呢個食環署啦、屋宇署啦、滲水辦啦，佢哋都會有建議嘅。第一個咧就叫做流量測試，第二個咧就叫做反向壓力測試。呢2個測試咧，你要成功做得到，先決條件就係你嗰個來水喉佢真係有漏水嘅話，亦都要漏得足夠大。足夠大嘅意思就係話，當做呢個反向壓力測試嘅時候，佢係要見到有水滴或者見到有明顯嘅水湧出嚟嘅，你先會見到喺測試嘅時候咧，你先會見到個變化嘅。另外啦，如果你見唔到有呢啲嘢嘅，佢嗰個流量要有嗰個漏水嘅情況咧，要有足夠大去推喐嗰個水標，咁咧嗰個時間做嗰個流量測試咧，先至試得到出嚟嘅。咁做我講啦，首先就講個流量測試先。流量測試好簡單啦，就係話如果我條水喉有漏水，咁我唔用水嘅情況之下咧，個水標都會喐噶嘛，係咪？概念係咁啦。做法就係話第一步閂晒全屋所有水喉咁然之後再睇佢有冇水滴出嚟啦。有水滴出嚟代表你明眼都睇到佢應該有水流緊出嚟，咁呢個測試就做唔到噶啦，先要搞掂呢個問題先。全屋水喉閂晒，冇水滴出嚟，肉眼睇到嗰啲水龍頭冇水滴出嚟，跟住就揾物管啦或者看更幫手啦，去個水標嗰度做記錄咁你就觀察佢30分鐘睇下嗰個水標會唔會喐啦。觀察嘅時候有小技巧啦，可以首先喺一開始觀察嘅時候就用個相機影張相先。影相嘅時候記得啦，記錄低影嘅距離同埋角度因為點解咁講呢？當我一開始影喺呢個位影啦，如果你之後係推前咗部相機影嘅，你2張相比較呢，有機會見到佢好似有少少喐咁嘅，會令到你誤判嘅。一開始影喺呢個位，之後影嗰張相都係呢個位啦。第一張相影完，過30分鐘就影第2張相啦。睇一睇嗰個數字有冇變化。如果你覺得佢好似有變化嘅，你可以再觀察多佢30分鐘，睇下佢個變化係咪一路繼續去變化。如果係嘅話咧，你又確認你樓下嗰啲水龍頭冇滴水嘅話咧，咁你嗰個來水喉咧就係有機會漏水啦。咁如果你觀察佢嘅時候，你發覺冇變化喎，冇變化係咪代表你個來水喉冇漏水咧？都唔係有機會就係咧佢漏水嘅狀態咧，漏水個水量咧唔足夠去推喐個水標變咗你做呢個測試咧都睇唔到個結果出嚟。咁呢個第一個測試啦，流量測試啦。咁而第2個測試咧叫反向壓力測試。反向壓力測試先決條件就係你要見到有明顯嘅水滴啦，又或者有啲水湧出嚟嘅。水湧出嚟即係話你見到有啲角位有啲剩會有水湧出嚟，你用紙巾索咗佢，索完佢之後咧，啲水又會繼續再湧翻出嚟嘅。呢個明顯有水湧出嚟啦。咁你一開始有呢個狀態之下咧，你就可以做呢個反向壓力測試啦。做法好簡單。
嗰個原理先啦。原理好簡單啦，係咪？佢條水喉漏水，咁我閂咗個大掣，佢咪唔漏咯。即係佢原先滴緊水，我閂咗大掣，佢咪唔滴咯。我開翻個大掣，佢又再滴喎。咁個測試原理就係咁嘅。步驟點做？第一步喺乜都唔做嘅情況之下，記錄你漏水嘅狀況。咁消環署佢哋咧就建議做30分鐘嘅。咁我呢度就建議就做耐少少啦，做2個鐘頭。不過點解我哋建議做2個鐘頭咧？就話如果你個漏水好微小嘅，即係話可能成5分鐘、10分鐘先一滴嘅話咧，你記錄30分鐘可能得5、6滴嚇，咁佢嗰個變化可能唔係好明顯。第一，第二就係話，如果佢漏水出嚟嘅地方係唔止一個嘅，可能有2個嘅嚇，即係有2個地方都滴水嘅，而另外個地方滴水你睇唔到嘅，你可能未必見到個變化，啲水會走嚟走去啊嘛。好，咁好啦。咁一開始乜都冇做嘅情況之下做記錄嚇，如果你個電話有足夠 memory 嘅，咁咪 set 低部機影住嗰個滴水嘅位置咯嚇，影佢2個鐘頭，記錄低佢啦。2個鐘頭可能滴係30滴嘅，咁你記錄低佢啦。完之後就閂咗你屋企嗰個大掣佢嚇，你屋企嗰個大掣閂咗佢啦。如果冇嘅就去水錶房嗰度閂咗水錶房嗰個大掣佢。同樣啦，揾管理員同埋看更幫手啦嚇。咁如果你屋企有大掣，水錶房有大掣嘅，咁2個都閂咗佢啦。閂咗佢之後就開晒你屋企所有水龍頭、面盤、星盤同花灑佢啦，開晒佢，放晒裏邊啲水出嚟，目的就係要令到條水喉裏邊咧冇任何嘅壓力啦。咁可能嗰2個大掣閂唔實嘅，即使你閂咗之後都閂唔實，都依然有啲水繼續流出嚟嘅。咁你有得佢喺嗰啲水龍頭嗰度流出嚟啦。然之後咧，你就開始觀察翻嗰個頭先記錄嗰個位置啦，嗰個滴水嗰個位置啦，再觀察佢。頭先你睇30分鐘嘅，你咪睇30分鐘咯。頭先你睇2個鐘嘅，你又再睇翻2個鐘啦。咁你睇咗2個鐘啦，咁你可能今日再睇，頭先30滴嘅喎，而家變咗得10滴嘅啫。咁你發覺，我閂咗水喉，佢好似有變化喎。咁你咧之後就再做多一個測試啦，就係咧試下開翻個水喉之後，睇下佢會唔會滴得快翻啦。咁試之前咧，記得頭先開咗面盤、星盤同埋花灑嘅水龍頭噶嘛，閂翻佢先。如果唔係你一開咧，可能射到全屋都係水噶啦。閂翻晒佢之後，就去開翻嗰2個大掣啦，嗰個水錶嗰度嗰個大掣啦，同埋你屋企入屋嗰個大掣啦。開翻佢之後，咁咧再做多一個動作，就去逐個位啦。個星盤嗰度咧開翻個水喉，放翻晒裏邊啲空氣出嚟先，跟住閂翻佢啦。去面盤嗰度又同樣做法，開咗個水喉，放晒啲裏邊啲空氣出嚟，再花灑嗰度都係咁做啦。務求令到咧你屋企成條來水喉都注滿晒水佢啦。完之後就等佢1個鐘頭，乜都唔做啦，1個鐘頭玩下電話先啦，玩完啦1個鐘頭之後再去做記錄啦，記錄翻今次又再睇翻佢滴水滴幾多啦。如果佢由頭先又滴翻多咗喎，你記錄2個鐘嘅時候佢又滴翻30滴喎，咁基本上咧你都可以肯定咧你屋企嗰條來水喉咧係有漏水噶啦，你就可以着手去揾師傅去幫你去維修啦。咁呢2個測試咧，相信大家自己係可以做得到嘅。咁但係如果你發覺呢2個測試都幫唔到你手啦，可能你需要其他工具去再睇得細緻啲啦。咁呢個紅外熱像儀咧，都係一個幫到手嘅方法嚟嘅。咁但係佢咧就係愛嚟睇熱水喉有冇漏水，係會用得比較好嘅。凍水都比較難睇到嘅嚇，就算我哋去睇都好難睇嘅嚇。我哋經常去做咧，都係幫人哋睇熱水喉有冇漏水。咁做法好簡單嘅啫。開住嗰條熱水喉，即係開咗個花灑啦嘅熱水，同埋開咗嗰個面盤嘅熱水，一路開住熱水佢。咁我哋就用個紅外熱像儀睇住佢有冇變化嗰條熱水喉。如果有啲漏水嘅地方咧，有機會咧就會睇到嗰個位咧，嗰個熱點咧慢慢咁發大。咁我哋就會判斷嗰條熱水喉嗰個位就會有漏水啦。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咁另外一個可以睇來水喉漏水嘅方法咧，就係嗰個壓力測試啦，或者叫谷磅啦，坊間呢個咧都常用嘅不過咧就你哋可能自己做唔到啦你需要揾水喉師傅啦，或者係水喉匠去幫你做啦自己做咧有機會你會誤判，因為喺做嗰個測試嘅時候會有啲技巧啦。另外就會係可能你用谷嘅壓力唔小心谷得太大嘅時候咧，會谷爆條喉。概念都好簡單嘅啫。大家可能唔係自己做，但係都知道概念啦。咁呢度有一個泵啦，好似嗰啲泵足球、籃球嗰啲泵咁嘅，不過佢就泵啲水入去，喺呢度裝啲水，將啲水慢慢泵入去。咁呢有條喉駁住啦。哇！有嚿嘢。咁呢度就駁落去你屋企嗰個來水系統嗰度啦。駁完之後咧，就一路泵啲水去啦。泵如果有啲就會裝個磅錶喺度啦，有啲就會睇翻呢一個磅錶啦。假設成個水係冇漏水嘅時候，你泵咗水入去。跟住閂咗個掣佢咧，裏邊個壓力就唔會降低嘅。咁如果有漏水嘅時候咧，裏邊嘅壓力咧就會降低啦。咁降低咗咧，即係代表裏邊有漏水啦。咁但係如果你做得唔啱咧，佢有機會咧嗰個壓力都會跌嘅。佢哋成日都會講就係話裏邊有空氣嘅時候咧，個壓力都會有跌磅嘅問題嘅。咁所以你需要揾水喉師傅或者水喉匠去幫你手啦。好啦。咁希望咧呢啲測試就可以幫大家去判斷到你屋企嘅來水喉有冇漏水如果有嘅，咁就着手去揾師傅去維修啦。咁如果你發覺都好似聽人都幫唔到你手喎，或者你未必知道點樣解決喎，可能你就要揾出邊啲公司或者揾我哋去幫你手去睇下究竟你屋企邊度有漏水啦。希望呢啲資訊幫到大家啦，多謝大家。